大家好，歡迎嚟到銀河心靈鐵路呢個 podcast， 我係 Sophia。希望你哋聽之前可以俾個 like 我，或者訂閱我嘅頻道，或者聽完有啲乜嘢感覺都可以留言俾我。Thank you 晒。唔知你哋自己或者身邊嘅人係咪都係一個討好型人格呢？喺討好型人格呢一種人格同人開始相處啊，或者啱啱識一個人嘅時候呢，其實都會表現到呢好熱情啊，或者我都冇所謂啊，冇所謂噶，好願意付出嘅。咁然之後呢，亦都對你嘅評價會好好啦。即係或者當你遇到一個討好人格，你可能都會諗啊，佢呢個人真係好好喎，又好人又唔計較咁樣。唔知你哋身邊有冇都遇到一啲類似咁嘅人呢？佢哋一開始表現到咁好嘅時候，其實都係因為一種內在嘅深層恐懼。佢會表現到係我做得好好噶咯喎，咁但係如果有一日佢發現咗你有一啲缺點，或者如果其實佢係一個比較黐身嘅人啦，咁你開始慢慢拒絕佢啊，或者拒絕咗佢一兩次之後呢，佢就會完全地消失喺你嘅視線裏面噶啦，因為佢哋其實係超級容易受傷啦，超級容易去失望，同埋佢哋好驚得到一啲評價。咁如果你拒絕佢哋一兩次嘅時候呢，咁佢好可能呢就會覺得好呢個關係已經唔係佢需要嗰種完美嘅關係，咁好多時候呢，咁佢哋就會刻意避開你啦。咁你就會諗無端端好地地做乜事？佢突然間同我唔 friend 嘅，咁就係有可能其實佢就係一個討好型人格，係同佢開頭識佢嘅時候呢，俾你嘅感覺可能都有一個反差，即係你以為佢唔計較咩？其實原來佢內心深處係好計較某一啲行為。當你即係你去踩咗佢某一條界線嘅時候呢，其實佢就會即刻去彈出去噶啦。所以咧，佢哋開頭都會俾你一個假象，俾你覺得你同佢咧係非常之親近啊，好親人般咁樣嘅朋友啊。但係咧，當你想同佢再拉開少少距離啊，佢就會好容易受傷噶啦，甚至會有啲憤怒啊。即係佢係以為你已經係佢係佢表現出嚟係咁咯，但係其實佢實質咧係有防範，但係又扮晒自己係好親近咁嘅角色。討好型人格咧，亦有一種特質就係佢好容易去滿足其他人要求佢嘅嘢啦。佢就算，但係佢自己咧就係一啲都唔敢要求翻人哋，但係佢就好容易去應承人哋嘅要求。可能一個正常嘅人會覺得俾人拒絕咗下都唔緊要，但係如果討好型人格呢，其實佢內心有一個成日覺得會俾人拒絕嘅內在小孩，所以呢，即使佢哋唔敢要求啲乜嘢都好啦，佢哋內心深處就會對驚俾人拒絕，內心深處就會有一個極大極強烈嘅羞恥感啦，或者係直頭係覺得咁樣。即係如果佢真係俾人拒絕過啦，佢呢個感覺其實一路都喺個內心裏面呢，係好強大嘅，即係會係咁喺度攻擊自己。所以當佢對人嘅時候，就覺得佢都唔敢去拒絕其他人啊。一方面佢係覺得佢會可憐嗰個人啦，因為佢用自身角度去出發。另一個方面呢，就係佢覺得一旦拒絕咗對方呢，就會有一種好大嘅仇恨啊，或者同對方有一個唔良好嘅感覺會出現。所以佢哋就會好配合啦，就扮到自己好似一個聖人咁樣啦，即係一路都會去滿足人哋嘅要求，但係就唔敢提要求咯。你亦都可以講話呢種人其實細個係咪應該會好好湊啊？父母可能都會覺得佢係一個好生性啊，好識得去為父母着想嘅一啲小孩啦。如果喺佢哋年幼嘅時候，咁其實咁嘅，即係識得去好孝順父母，或者企喺父母角度去諗嘢嘅小朋友，係睇落去好似好乖啦，即係好好啦。咁但係其實咧，呢個亦都係關於一個童年嘅創傷史，就係因為佢可能細個嘅時候啦，佢係無論自己有幾咁絕望或者幾咁嬲之後咧，都冇人聽到佢真正嗰個聲音，然後佢亦都有一種好深層嘅恐懼。咁但係當父母可能曾經講過，你唔好喺度搞埋啲咩事出嚟啊！你咁樣呢，我哋會好煩噶。我哋咁樣會唔中意你噶。咁然後有啲小朋友聽完呢，其實佢係會知道一個好大嘅後果，就係父母原來因為咁就會唔聽我講，即係唔中意我噶咯。咁佢就會一路呢去做出一啲好討好型嘅人格，因為佢知道咁樣先可以得到父母嘅愛。
咁佢就好驚俾人拒絕，因為佢知道如果佢出真嘅聲音就會俾人拒絕或者俾人唔中意，所以佢到大咗之後咧，呢個內在小孩亦都會話俾佢知，你盡量都唔好搞啲咩事啦，有啲咩事講句對唔住就算啦，唔好令到自己去處於咗一種好僵局嘅關係啊，即係會咁樣係咁同自己講呢堆嘢啦，喺個內心裏面，咁可能就會造成一個嚴重嘅討好型人格啦。所以當成長咗嘅討好型人格啦，其實佢最失敗嘅地方將會係喺一個伴侶關係上面，因為你總係做住一個好人同埋避免一個爭執嘅角色，所以你都視自己為一個比較神聖同埋比較和諧嘅人啦。咁但係呢個好人嘅背後架藏住咗呢一個你深層嘅恐懼嘛。咁如果當你有一個意圖啊或者一個恐懼嘅時候，咁其實關係都好難達至真正嘅真實同埋敞開嘅心啦。咁所以一段親密關係上面，如果你內心太多恐懼嘅時候呢，其實亦都達唔到所謂嘅嗰種親密嘅關係，因為你實在太多唔同內心裏面有一條刺會喺度去影響咗你嘅親密關係。佢哋內心可能會諗，其實真嗰個我呢，係一個好壞嘅人嚟嘅，好壞噶，但係我必須收埋嗰個自己咯。但係收埋都好嘅，反正冇人知。咁如果真嗰個我呈現出嚟呢，就會冇人愛我噶咯喎。咁我唯有只可以一路扮演住呢個虛假嘅角色啦。我戴住呢一個面具，扮演住同任何人都可以好友好啦，我好願意付出啦嘅一個面具。咁呢個就係一個自我內耗啦。咁當你自我內耗嘅時候呢，其實你係越想對方對你好喎，因為你自己俾唔到自己嘅愛呢，你就會好想從對方身上攞翻嚟。但係偏偏討好型人格咧，遇到嘅伴侶咧，就係成日同佢都會保持一個距離，始終可能呢個係一個學習上嘅一個功課啦。所以我哋要記住呢一點，就係對人哋好咧，係可以贏得到人哋嘅認同同尊重。但係如果你想喺親密關係上面變得更好呢，你只得一條路嘅啫，就係做翻一個真實嘅自己同埋敞開你自己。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以為自己喺個關係上面已經係一個好真實嘅自己，但係實質上嘅時候呢，其實就唔係咁咯。即係我哋表面嘅面具有幾多係我哋好意識得到係知道嘅，有幾多其實潛意識嚟嘅。我哋其實好多時候都冇去真正了解過自己入邊最真嗰個自己，就以為自己已經做咗我已經好真㗎啦，同佢我都冇講大話。咁冇講大話就唔代表都係好真實嘅，因為最真實嗰個你自己呢，係需要一個長時間去探索出嚟嘅。英國精神分析師 Beyond 話過呢，關係嘅本質係邊個對邊個投射出一啲焦慮，或者係邊個為邊個承受翻嗰啲焦慮，即係一個投射啦。即係如果我焦慮嘅，咁我就會即係我如果內心深層有一個焦慮，咁我就會投射出有個伴侶，個伴侶又會投射出佢好焦慮，咁我就好唔滿意佢嘅焦慮啦。咁但係其實嗰個焦慮亦都可能來自於我嘅深處，然後係透過另外一個人反射翻出嚟，或者我見到佢有焦慮，咁我睇佢承受咗，佢就會減輕咗。所以大家都係一種所以點解關係係咁令人去咁入心同埋好難去磨滅對佢哋嘅記憶呢？就係因為我哋遇到每一個伴侶呢，一個關係呢，親密關係都唔係咁表面地淨係一個關係咯，即係大家都似負責咗大家嘅業力咁。其實我哋由細細個已經開始去接受由親密家庭呢個咁親密嘅關係呢，俾我哋嘅一啲焦慮嘅投射。例如成日都聽到我食鹽多過你食米，所以你要聽我嘅。我有曾經經驗過啲乜嘢呢？我對你好，我先會講出嚟嘅啫。咁當我講出嚟嘅時候呢，你就會知道我係為你好嘅。就算即係我講俾你聽嘅嗰啲危機啊，你可能你行山會跌倒嘅，所以你唔好行山啦。咁呢一類型嘅嘢都好多時候出現喺我哋嘅育兒上面啊，即係成日會將我哋對一個外界嘅恐懼投射去俾咗小朋友，咁而小朋友呢，其實細細個已經呢要去接住好多唔同嘅焦慮，而呢啲焦慮呢都係由父母成日俾到我哋嘅咯。但係其實佢哋未必真係咁焦慮啊，但係佢哋就同我哋一樣承受住我哋俾佢哋嘅嘢啦。
有啲喺關係上面被視為好識諗嘅人啦，就係冇乜事都唔好煩到對方啊，即係你好唔得閒啊，我唔揾你啦，即係好似好體諒到人哋啊，即係例如男女朋友咁樣，你開夜班啊，或者你去第二度旅行公幹呢，我盡量都唔打攪你啦，因為即係我驚你忙啊，但係其實內心深處都會想對方揾自己喎，就表現到自己係好似好唔在乎啊之類啦。咁當如果係咁樣嘅時候呢，其實關係係冇辦法去真係建立到嘅，因為你表現到出嚟嘅嘢呢，就係好似我係為你好㗎，但係因為你怕受傷，你怕對方會拒絕你啦，所以你就會去作出一個防衛，就扮到自己唔麻煩對方，唔想搞到啲麻煩出嚟。咁一個人喺呢一種關係上面呢，其實真係係好可憐同埋好悲傷嘅。原因係如果一個好似好識諗，即係如果對方中意出去識異性，就俾佢出去識異性啦。即係明明自己唔中意都唔敢麻煩到對方啦，或者又唔敢麻煩朋友啦。咁呢一個人呢，佢內心一定係有一種好深、好深、好深嘅失望啊！因為佢一定係曾經向人做過一啲麻煩到人哋，或者即係想人哋幫下手，但係都係被人拒絕咗嘅，即係一個回憶啦。咁佢自己就會知道原來我向人哋伸出呢隻手係會唔受歡迎，或者人哋會唔中意，就人哋就會覺得係叫做我搞到人嘅呢一種感覺啦。咁呢一種就會將自己帶翻去孤獨之中。其實關係嘅實質就係在於互相都會麻煩下彼此啊，或者互相都會喺度有時激嬲下對方，又會對翻對方好，呢種咁嘅流動。如果好冇麻煩嘅關係呢，其實就冇情感噶啦。當你對嗰個人冇情感嘅時候，其實你都唔會在意任何嘢，都唔麻煩佢。大家都係好獨立嘅個體，大家都好孤獨，咁呢個關係亦都唔會成立，亦都唔會去到好好。咁講下點樣由童年帶到而家會產生呢一種唔想麻煩人嘅後果呢？就係如果咧你嘅父母個心裏面都好有愛啦，好有熱情啦，即係真係用一個好實在對你係我嘅小朋友，所以我一定會去諗方法滿足你，即係帶住好喜悅啊、好歡欣嘅心去，好感恩嘅心啊，尤其是去滿足小朋友啦。咁樣呢個小朋友咧都會形成咗一種好正面嘅思維啦，或者帶住自信啦，同埋咧亦都係有一啲覺得有一股幹勁啊，要去想去愛人啊，去幫助人啊。咁但係如果咧父母係冇呢個熱情啦，冇呢一種愛啦，對小朋友付出嘅努力咧都睇唔到啦，咁樣即使被滿足咗咧，佢都會覺得父母係即係好似傷害咗父母一樣啊，因為佢以為父母係會對佢所做嘅每一樣嘢咧都會表現出一種好熱情澎湃。但係如果當我哋細個嘅時候得唔到呢一種滿足啦，或者當我哋做咗啲嘢出嚟嘅時候，父母可能幫我哋補咗個鑊啦，咁但係冇話我哋嘅，就話係啊咁樣啊，咁我哋下次可以試下咁，而唔係喂打鬧啊，你咁樣唔得噶，你咁樣好衰啊，你個人咁樣差啊，好差啊，咁樣嘅話呢，其實我哋個小朋友長大咗之後呢，就好容易形成一種討好型人格，因為就會好似覺得做任何嘢都會傷害到你最親嘅人，即係例如我哋細個最親嘅人一定係我哋父母啦，咁我哋就會好怕麻煩人啊，因為你覺得連最核心最親嘅嗰兩個人都會覺得你煩，咁你又點會覺得呢個世界其他人覺得你唔煩呢？缺乏熱情嘅人呢，佢對佢好努力對人哋好，但係咁樣呢，佢都會覺得有一種付出感啊。呢種付出感原因係因為其實佢並唔享受去付出，因為佢只不過係達成某一個目的，所以而去咁樣做啦。所以佢冇享受，冇覺得好開心。佢會覺得對人哋好呢，就好似其實係好似剝削緊自己咁。咁所以呢，關鍵就係要將嗰個熱情呢散出嚟，你先可以去愛，你先唔再覺得有付出嘅感覺。咁乜嘢係熱情呢？咁亦都係書入邊有講到呢，就係關於慾望啦、吶喊，即係有時會咁樣啦，即係有時會好憤怒。有時你又好中意，有時你又好嬲喎，有時又好掹憎啊，即係好似個人黐咗線咁樣。其實原來呢啲所有嘢咧都係一個熱情嘅所在，因為佢
起咗你成個人嗰種流動嘛。雖然佢係有時都係一種比較負向啲嘅，例如啱啱話，即係當你好嬲嘅時候，咁你可能就係一種黑色嘅力量嘅熱情流咗出嚟。咁但係當呢種熱情流出嚟嘅時候呢，咁當你擁抱呢一堆情緒之後呢，你就會發現呢，原來呢啲就係嗰個生命力啊。所以點解有啲人係經歷完一啲大創傷之後呢，佢突然間好似揾翻個人啊，但係都真係一段好艱難嘅時期啦。咁但係就係因為佢擁抱到嗰堆好核心嘅情緒啊，如果唔係就會好容易就好冇覺察地，就好似一個死屍咁樣嘅生活。除非你可以喺關係裡面自由表達自己，如果唔係呢，關係係好難直接去令到你覺得開心或者嗰種滿足。咁樣代表啲乜嘢呢？就係代表咗呢，你其實喺關係上面，你係要做你自己嘅，而唔係呢，淨係想做一個好人或者係一個假嘅人。你可以愛啦，有時可以好嬲啦。即係有時你覺得你可以好靚，有時都可以好核突喎。或者我今日中意打扮，聽日唔中意打扮。你可以俾自己自由咁樣去做自己，而唔係你驚對方覺得你核突，就會淨係日日都要化晒妝俾對方睇啦。因為你都係戴住咗一個假嘅面具，即係唔係講緊化妝係假嘅面具，但係講緊係你唔願意俾一個另外一個面向嘅你俾其他人睇，尤其是你最親密嘅一個伴侶關係啦。咁如果你覺得好難做到呢一點呢，咁關係就會讓你好累啊，好攰啊，因為你會覺得你所有做嘅嘢都必須要好努力啊，咁你就會覺得好似喘息唔到嘅感覺。所以你必須要忠於你自己。當你熱切地過度咁樣滿足一個人嘅時候，你以為呢啲係愛，但係同時呢，呢一啲都係意味住你將對方投射成為一個佢會對你好苛刻啊，佢必須要成日你要滿足佢嘅一個好渴求你要做某啲嘢啊，要滿足到佢，或者喺心理上啦、生理上啦都要去被滿足嘅一個人。咁你同時間都會係一種崩潰咯，去到某一個點嘅時候。喺心理學上面呢，一個從來都唔抱怨嘅人係好容易會揾到一個伴侶呢，係成日都會發嬲，成日都好火爆。而一個唔想成日都會唔會講人壞話啊，或者成日都會覺得自己即係唔會去諗人哋啲唔好嘅嘢嗰堆人呢，咁好容易呢就會中意咗一啲成日都好有計謀啊，喺背後會盤算啊嘅一啲人。咁呢樣嘢看似好似好荒謬咁樣啊，明明我都唔係咁，點解我會揀一個咁嘅人呢？咁但係如果喺榮格嘅心理學嘅角度啦，佢話呢啲人格陰影係要互補咯。咁所以你遇到一個同你比較極端嘅人呢，其實係一個自我圓滿嘅渴求嚟嘅。即係好似將你入邊嘅某一個人格呢，去放大俾你睇，一個你可能收埋咗佢，亦都唔係好知道，或者你心裏面對一個男性嘅一個角色去有某種投射，而你去遇到呢一個人呢，就係一種自我圓滿。最後就係希望討好型人格嘅人啦，可以嘗試放過自己，有時唔完美嘅自己其實入邊已經夠好。小時候嘅我哋，受傷過嘅我哋可以喺心裏面去觀賞佢，俾一個好大嘅擁抱佢。你亦都可以睇翻清楚自己細個發生過咩事啦，或者你曾經父母係咪都係用差唔多嘅方式對待你？咁如果係嘅，你可以喊出嚟，你可以擁抱你嘅情緒，然後俾自己可以喺日常生活中呢，係有時可以有犯錯嘅機會，同埋唔一定要做一個完美嘅面具出嚟俾人睇。你都可以有時做下啲衰嘢，然後你都嗰個衰嘢亦唔代表你係一個好壞嘅人啦，或者你係一個唔完美嘅人就冇人愛咯。因為至少你要同自己講，我就算係點樣都好，我自己都會好愛我自己，同埋係同自己講 It's okay， 唔緊要。有時做錯嘢，犯過下少少錯，或者講錯嘢啦，或者做錯決定都唔緊要，可以包容多啲自己，就好似你包容其他人一樣。今日嘅 podcast 嚟到呢一度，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嘅嘢。咁我分享嘅呢本書呢，其實係嚟自於武志紅嘅一本書，叫做《孤獨》。咁我下一集呢，就應該會係講書入邊關於婚姻嘅一啲事。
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可以俾個 like，可以訂閱同埋可以留言俾我，thank you 大家。